我哋想知你以前勁唔勁？我想揾一個炒嘅最勁嘅過嚟教我，靠住上，佢教我投資，我教佢做 KOL。巴菲特以身相去索羅斯。你有冇興趣入我隊啊？都係蔡嘉文咯。係，我都好想搶喎。雪櫃冷笑話嚇！蒙騙了你之一座事。我係咪喺中年好聲音Gen I 匯金生還者挑戰賽由英皇金融全力贊助，打造出新世代嘅財經 KOL。嗱，我哋呢班 Gen I 咧 ，Gen Investor 進入決賽12強之後咧，就會由星級導師教導真倉實炒，贏隊際獎金加無限盈利。嗱 MVP 咧仲可以直飛新加坡睇 F1 添㗎。你嘅能力有幾強？係咪可以將呢個素人咧嘭一聲爆出嚟，變成一粒明星？咁呢個我好期望。始終嚟緊有3個星期嘅真倉比賽啦，咁我想今日真係睇多啲財經方面嘅嘢。最好梗係本身有底啦，表現多啲自己係識炒。我好簡單啫，我揀我啲隊員就係邊個好笑啱傾就得㗎啦。我係睇樣㗎嘛，如果個樣唔係好突出嘅，咁可以用自己嘅表演去再加分啦。咁我信心啊，好大啊，因為我都準備得好好。我相信自己做緊一啲啱嘅嘢。其實我都係提醒翻自己唔好同大眾一樣咯。我相信憑我嘅運氣可以入到12強。第3關精英賽壓力升級，個人才藝表演得1分鐘 show time 爭奪12強，同埋導師分組啊！上一回合索索喺救生圈救翻起嘅香港巴菲特個名就威啦，今集就打頭陣，唔知道表現係點呢？大家好，我係香港巴菲特。潮退嗰陣時先知道邊個有着泳褲嘅，咁我就係全場為數不多有着泳褲嘅人啦。買股票其實好多時候做嘅行為咧，同我啱啱做嘅嘢一樣啫嘛。大家覺得佢隻股票好差嘅時候，我就會入去噶啦。一開始其實冇策略㗎，就係玩一啲高槓桿嘅工具，不斷咁轉換唔同嘅策略。咁其實我而家睇翻先知當時係冇着褲嘅。咁令我最轉變嘅一點咧，就係索索講過，投資最驚咧就係喺錯誤嘅道路上邊越行越遠啦。咁我就開始研究價值投資啦。咁啊學習方式就係睇書，同埋索索每晚嘅直播我都會真係去睇背後嘅買入邏輯，同埋整理晒啲心得出嚟嘅。咁好幸運，呢3年個市好好啦。咁其實我喺市場上面都賺咗過百萬㗎啦。咁啊多謝索索，真係多謝索索。咩話？已經喺市場賺過百萬，12強要真倉實炒呢一點好加分喎。索索要唔要啊？就唔知第二啲評判點啦，我就俾你創新呢個滿分嘅。紅磡索羅斯係救咗你啊！你會唔會以身相許翻紅磡索羅斯啊？巴菲特以身相許索羅斯。哇！經濟一週頭條，巴菲特以身相許索羅斯，掂啊！真係好。香港巴菲特呢一脱，究竟能唔能夠為佢爭取入12強呢？除褲一下，好似大家都幾爆。其實我都係提醒翻自己唔好同大眾一樣咯，係咯。所以其實對我嚟講，呢個行為好普通。我喺市場上面每日都做緊同樣嘅嘢。祝你好運啊，巴菲特！係大家好，咁我叫 FT 啦，咁呢個其實係我個倉啦。知道唔掂之後咧，就睇咗京一啦。咁睇完京一之後咧，穩步上揚 ，OK。跟住到最後美股回調 drop 咗落去，到最後咧就用咗英皇 Unify， 咁啊做一啲槓桿嘅操作啦。咁仲有少少時間，其實我想同男仔頭拍段片嘅。梗係得啦。你上次話想棟篤笑啊嘛，我度咗個 get 嘅其實。嚇！雪櫃冷笑話，男仔頭，你成日都話咧你自己嘅財務自由咗啦。咁你知唔知喺咁多匯金啊商品倉入面，邊個倉最易爆？最易爆。係啊，爆倉啊！成日爆。開估咯。二倉。自倉錯啊！答案係有啊，因為 oil in 倉最易爆。哦咩話 ？All in oil in 倉。幾分啊？幾分啊？5分滿分幾分啊？5分。好，多謝晒啊！你係善用咗咧，就係經濟一週呢個場地嘅闊度同埋深度，同埋可以自肥。嗱，上一集就有追星女粉絲向 Kelvin 表白，今集咧呢位生還者都係追住導師嚟參賽㗎。係，我係21號 R 啦。喺咁多個老師裏邊咧，你最想加入邊個戰隊嘅自己？男仔頭，想睇下佢真樣啊！喂，係咪加入男仔頭戰隊可以睇到真樣啊？想問下。睇下你教我幾多嘢先啦。個個都想睇真樣㗎啦，不過一組得3個位啫喎。R，你要搏到盡啊！
我覺得1分鐘咧就講唔到好多咩有營養嘅嘢，咁我就不如做我比較擅長啲嘅啊嘛，唱歌，咁我就改咗陳奕迅嘅嗰首《浮誇》，咁啊改啲詞。成績方面咧，我可以選第3㗎，所以就enjoy 啊，超下大家嘛。OK，let's go。其實怕被嫌棄，只放大來吹吧。我現只想你驚訝，個市還繼續沉寂嗎？加重注碼，今晚跌落嚟，讓我揸利潤明日花。好犀利啊！我想問下咧，呢啲歌詞咧係你自己親自係逐粒字去填啦，定係 AI 搞掂？自己改嘅，即係又想符合投資得嚟，又有 funny 啲，然後如果係造星嘅話咧，即係唱歌嗰邊咧，我會俾好高分咯。因為佢開場嚟得好好，所以佢就冇花時間去 demonstrate 自己賺錢嘅啦。係咯，暫時未睇到一個真係喺財經方面或者喺個 trade 嗰度真係有啲好 smooth 咁樣去講嘅一個參賽者啊。可惜係英皇金融咯，即係如果今次係英皇娛樂就可能更加喂嗰邊都得嘅喎。哇 Angela 一個表情交代晒啊！今日都幾滿意自己嘅表現嘅，除咗有啲歌詞唔係記得好熟之外，都 OK 嘅今日。嗱，如果最終 R 真係入到位，可能真係美麗嘅意外啦。每一位生還者嘅夢想咧，都係精英賽脫穎而出。下一位我哋要出場嘅女孩子啦，各位評判請留意。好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Coy，咁我今年咧就19歲，亦都係喺大學讀緊 Year One BBA 嘅學生。我覺得一定要係有啲女仔係靚嘅，成個係講笑嘅。人生係咪淨係得返工賺錢呢一個嘅版本呢？ Coy 14、15歲就開始周圍俾錢上投資班，又勤力經營自媒體，真係好有潛質成為新一代嘅財經 KOL 㗎。最後我想送一句説話俾大家：錢係會過去，但係你會記得你嘅信念同埋感染力，先至會真正地留低。多謝大家。導師們聽到點晒頭笑晒口，今次真係用生命影響生命啦！咁點解參加就係因為都好想進修自己 trading 嘅技術，同埋見到有蔡嘉文先生去做評判啦，都好想認識佢。哦，即係想抄佢牌。因為你做咗戰隊，你就一定要交換個聯絡電話㗎咯喎。可以嘅，可以嘅。可以嘅。可以嘅，可以嘅。即係如果佢又都芳心暗許想成為蔡嘉文戰隊爭佢嘅話，你一定會舉牌㗎咯。係啊，可以啊，可以爭。但係如果阿蘇紅咁賽斯舉得快過你，你又如何咧？係喎，佢女喎，佢爭，陣間爭下咯。係啦，陣間爭下。陣間爭下啦。如果紅磡索萊斯又想即係掹咗你入去嘅話，你又肯唔肯咧？都係蔡嘉文咯。我都係要爭。哇 Kelvin 笑得咁開心，唔知爭唔爭得贏呢？靚女又點止一個啊？仲有上星期嘅天才少女沙爬，用虛擬倉炒咗2-3日就成功入圍。嗱，不過冇乜投資經驗嘅沙爬，今集有咩招數再贏導師芳心呢？係啊，好豪㗎我，全部差唔多 all in。大家好，我係沙爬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下青年危機。我哋呢一代上網就已經可以見到地球幾十億人唔同嘅生活方式，有時反而陷入咗一個選擇嘅地獄。我今次嚟其實都係得個試字，因為好老實講，我以前真係冇任何投資嘅經驗。但無論今次嘅結果係點樣，我都確信其實我遲啲仲有好多其他嘗試嘅機會。你話你冇投資經驗啊嘛，咁其實你嘅投資回報都幾好喎。你係咩策略？第一次接觸呢啲投資嘅 app 啦，即係對於我呢啲新手嚟講都好容易上手嘅。運用咗掛單嘅呢個功能啦，咁我就 set 咗一啲買入嘅價同埋一啲賣出嘅價，之後就反覆咁樣炒。你有冇興趣入我隊啊？有。有興趣就得啦咁。好有啊！我要補充啊！一開頭咧，男仔頭係即係我聚精會神，我見到佢係拉起少個頭套，聚精會神咁望。係我係怕佢冇乜反應啊！點解你望我唔望佢嘅？阿鄭老師塊面紅咗喎，點解嘅？血壓高。你令到鄭老師血壓高啊！我覺得一定要係有啲女仔係靚嘅，成個係直情已經係現成 KOL 嘅質素啦。
讚到咁樣啊！哇，咪真係入硬嗱！聽完新手思考人生，轉個鏡頭又睇睇投資經驗超班嘅阿 Jack 有幾咁 firm 先。好，大家好啊，我係9號參賽者 Jack 啦。咁我信心啊好大啊，因為我都準備得好好。咁我自己本身就擅長呢個槓桿式嘅國際現貨黃金交易啦。咁我交易咗15年㗎啦。咁我都有一個下星期嘅建議。唔知在場參賽者有冇跟阿 Jack 嘅 tips 買完真係賺咗錢呢？有嘅話，我真係恭喜你啊！咁呢首歌係想分享翻俾大家，即係要緊記好嚴守嗰個只賺只蝕嗰個心態咯。好，俾啲掌聲啦！説到家不要再等，不久前不慰問。咁我信心啊好大啊，因為我都準備得好好。現場氣氛瞬間跌到冰點。今次唱歌究竟係幫到你啊，定係害咗你啊？我哋想知你以前勁唔勁啊？應該係即係可能例如你話你過去3年黃金個個月都贏錢咁樣，我就會好開心啊！嗱，跟住呢位參賽者呢 Kelvin Sir 見到一定好開心㗎。佢就係上個星期用救生圈救翻出嚟嘅 Hepta。Hepta 本身咧係一位 programmer， 對程式交易好有興趣，因為 Kelvin Sir 而參賽。今集甚至連造型打扮都特登模仿 Kelvin Sir， 又真係幾有誠意噃，衰鬼收唔收貨啫？上次喺我救生圈咁樣 Hepta 佢，同上次一樣啦，盡量 demonstrate 自己咯。首先容我展示一下我 Year to Day 嘅一條資產曲線啦。Sharpe Ratio 6.36， Sortino Ratio 11.42， Calm Ratio 40.9。呢啲數字唔止係成績，仲係量化交易嘅結果。而我嘅目標就係將量化交易變成人人都可以觸及得到嘅投資者教育。我相信投資力量唔單止係可以改變一個人嘅財務，更加係可以改變一個社群嘅命運。而改變嘅第一步就係開口發問，投資先要溫功課。所以我決定開口唱歌。問我基金價格幾多？問我孖展寄去風波。哇！你個倉條線咁靚，唔使唱歌都大把導師想搶啦。你個造型咧，梗係仿效翻我偶像嘅造型啦。我好想搶喎，係啊！我真係想知你呢個係好勁喎，超勁喎，條線都冇咁斜。係咯，我條線冇咁斜喎，我想可唔可以分享多啲咧？呢個策略係真係由3月開始運行嘅，所以 Year to Day 係真係去到呢度，真嘅，直至到係咯。我見到係呢個，我想搶喎呢個。如果同一時間阿 Kelvin Sir 同我咁傻，一齊搶你，你一陣間要諗下你揀邊個 ？Hepta 咁多導師爭，坐定粒六啦。跟住落嚟嘅生還者係巴閉啦，完全騎劫咗我哋嘅比賽。各位觀眾請收睇 Gen I 好聲音。Hello， 我係幻影女團團長傅樂樂。咁我而家以下咧，我就會唱出黃金嘅技術分析。如果痴痴的等突破，終於可等到0.618。留意到金價這段情，你會發覺 key level 不清楚距離。多謝，好多謝嚇，明係留意到金價這段情，個金價係唔啱音，你都塞入去喎，真係。似係你自己改嘅。用 AI 㗎。唔怪得之唔啱音啦。因為我本身個人都係超街嚟嘅。我想揾一個炒嘅最勁嘅過嚟教我，卡住上，佢教我投資，我教我做 KOL。好啊，我見你戰績咁犀利，我都想跟你。咁我想問你係又用咩策略嘅咧？我其實都係睇完個圖啦，咁技術分析之後咧，咁我就掛倉，跟住我就 set 埋個指示，我就行㗎啦。咁我想問點解你會諗到唱歌做表演嘅？因為我唔知做咩表演好啊。我好簡單嘅啫，我揀我啲隊員就係邊個好笑啱傾就得㗎啦。不如你入我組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我就係想入你嗰組啊。咁啊，我知道咧，阿鄭老師，你對譚詠麟嘅歌曲咧都好有研究嘅。係啦，你評價下佢用 AI 改呢個歌詞，到底套用喺黃金分析又啱唔啱啦？佢啲音咧套落去字梗係唔啱啦，都有創意嘅。不過係呢隻歌我都唱過呢隻。喂，阿鄭老師，不如佢即場唱嚟聽下咧。我就係等咗成日都係等呢樣嘢，想聽嘅俾你歡呼聲。如果痴痴的等突破，終於可等到0.618。如果痴痴的等突破，終於可等到0.618。如痴如醉，還盼到要懂珍惜自己。
有天即使分離，我都想你好，真的想你。哇！喂，想當年我都係咁唱譚詠麟啲歌攞獎嘅啫。多謝鄭廣復老師開金口。我原先以為啲歌詞係唔啱嘅，但係阿鄭老師唱完之後咧，又啱翻晒音喎，原來可以。咁原來真係人嘅質素咧。咁啊，我哋亦都希望咧，就係大家可以經過今次嘅比賽，再提升自己。哇！今集嘅生還者咧播到好盡啊，又拋倉線，又唱歌，導師已經開口搶㗎啦。到底下一集嘅生還者仲有咩奇招爭入決賽真倉實炒呢？下集12強即將誕生，為何不浪漫實在重型？我係咪喺中年好聲音啊？女士嚟講，如果想幸福咧，都係由男士主動會比較好啲咯。可能會同你搶喎。人哋兩情相悅，我唔好一叉隻腳埋佢唔啱講。我唔係出去嘅表姐，我啲力都係用咗少少啫。好有信心，非常有信心。最後12強，請準備上台。喂，唔好走住，後邊仲有彩蛋㗎。Gen I 開戶做齊任務，送你1次交易，盈利 level up 機會，快啲下載 Udify app 啦！